實我哋已經好耐冇咩嘅，就算咩嘅時候，去到最尾，佢都係唔得。你估我係自動櫃員機咩？撳個掣有嘢入，撳個掣有嘢出咩？好多嘢要夾 timing 噶嘛。佢永遠嘅 timing 都係錯嘅。我想咪。佢夠中意放假嗰時晨早流流先嚟話要咯。公，射啊！射啊！係1比0。老公有第二個，你點知㗎？你老公真係好勁，有啲表情堅嘅，我冇做戲㗎。你而家殺你全家，你個個唔搞搞我老公。老婆啲煙咩嚟㗎？噴落嗰度咧會耐啲㗎。你知你邊度揾啲咁嘅嘢翻嚟啊？表姐俾我嘅咯。有冇搞錯啊？呢啲嘢點可以周圍立亂同人講㗎？鬼叫你問頭睇醫生。我想你做個忽不嘢，即係點啊？即係大家得閒咪約出嚟搞下嘢咯。咁又唔使負任何責任，又冇任何承諾嘅。不 buddy 之間咧係只有位值，係冇價值㗎。你仲有乜嘢呃緊我？你仲有乜嘢瞞住我㗎？而家係你周圍同人講我啲嘢啊嘛！喂，我係你老公，我唔係你啲朋友，我唔係呢啲同事，可以係俾你喺背後喺度講是講非啊！愛情永遠就係個一個剔同埋兩個剔之間嘅忐忑。唔係追求你嘅咩？求我！喂，你啲女人唔係以為睇咗《Desperate Housewife》以為咁樣可以報復啲男人啊？